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嗱，時間嚟到咗4點18分啊。嗱，呢個位置邊度呢？一德路嘅路口啊，呢個叫做廣州市越秀兒童公園。哇！大家睇到咧，呢度有一定嘅年代感啦嚇。咁其實呢，原先咧呢個位置係唔係兒童公園嚟嘅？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原先係咩嚟嘅呢？其實我都唔係好記得啊。但係咧，我知道咧。兒童公園以前喺邊度呢？其實係喺中山4路底啊，即係財廳前隔離北京路附近嗰度呢，其實係兒童公園。後尾呢，因為呢挖到咗呢一個越南越王嘅一啲叫做文物嚇，所以呢嗰個位置而家呢係南越王宮嘅博物館嚇。嗱，咁呢轉身行翻出嚟呢度嚇。帶大家睇一睇，號稱咧廣州市交通地獄啊！再次同大家講下呢個位置啊，我係喺一德路嘅路頭啊，同呢一個人民南路嘅交界。嗱，咁今日咧想同大家去邊咧？唔係嚟睇呢度嘅交通有幾複雜啊，其實咧係想帶大家咧又重遊一下故地啊！我哋咧。如果打開地圖咧，可以發現呢度附近其實會有好多嘅一啲古蹟文物咧係顯示出嚟嘅，但係咧大部分嘅呢啲古蹟文物咧都已經係淹沒喺前面嘅呢一個13行交易中心。哇！呢度啲車咧亂七八糟啊！啱先我身邊呢度有個呢種5類車老哥喺我身邊擦過啊，搶客，搶客！哇！咁樣搶客嘅〜好離譜啊！咁樣搶客，嗱，大家如果嚟到呢度咧，盡量避開呢個位置啦。咁咧，大家就跟我鏡頭睇算啦，千祈唔好親身過嚟，因為咧呢度好恐怖啊！我想講。咁我哋今日咧會去行呢一個叫光復南路，然之後咧一路咁樣過啊，行翻去。我哋嘅終點呢，我設嘅目的地係荔灣廣場啊，亦都係廣州非常之出名嘅一個充滿咗都市傳說嘅地方。我哋咧都會入去打個卡睇下呢，而家係咩樣嘅。OK， 嗱呢個路口呢，點話佢恐怖啦？我要俾大家睇下啦，就係呢人啦、車啦、手推車啦、各種各樣嘅亂七八糟啦，包括中間呢有商販喺度賣嘢嘅。超級恐怖呢度，簡直係新手司機嘅地獄啊！啱先你又見到有好多呢啲咁樣嘅5類車咧，兜客啦、搶客啦。大家咧其實係唔會睇綠燈紅燈啊，係唔係燈都衝嘅，好恐怖嘅。嗱，你睇呢啲咁嘅電雞，冚冚聲咁衝喎。嗱，但係咧我哋係綠燈喎，佢哋係紅燈㗎，唔理㗎嗱。亂七八糟啊！嗱，我人行綠燈，快過先，好恐怖。嗱，呢個真係要批評一下啊！批評一下交警啊！完全冇管轄嘅。嗱，我相信咧，我猜測啦，大概嘅原因係點咧？其實已經揾到啦。呢個牌睇到未？佢係屬於2個唔同嘅交通管轄大隊嘅一個交界線俗稱咧交界地4不管咁導致到而家咧亂七八糟嚇，真係頭一赤啊！嗱，咁行翻入嚟呢個位置咧，叫做將欄路啦咁咧就。開始步入咗呢一個叫13行叫做傳奇嘅13行啦。一直以嚟呢度咧都係做貿易嘅，但係呢家咧基本上全部都係做服飾類嘅貿易。一個1000年嘅叫做交易嘅叫做點講咧？1000年嘅交易商行啦，到而家依舊都仲係
呢度咧真係建議大家咧冇乜事就唔好行入嚟啊，因為好恐怖㗎。呢度係光復南路，行翻入去先。光復南路2號。呢個原先係咩咧？叫做興記銀號舊址。呢度有好多㗎，唔逐一介紹啦。一打開地圖，密喳喳，呢度全部都係歷史文物舊址。咁確實啦，兩邊呢度睇咧，全部都係騎樓嚇，好靚嘅騎樓街。咁如果佢唔係做呢挺嘢嘅話咧，呢度應該咧變成咗叫做旅遊景點咧，應該係好精彩㗎。但係咧亦唔代表佢而家唔精彩啊，都好精彩。精彩就係咧呢度嚇產生咗廣州嘅巨量嘅 GDP。我想過去對面睇下嗰個又係咩嘢舊嘅叫做遺址啊，同埋咧想影影啱先我哋鏡頭中咧最高嗰棟樓。呢棟樓可以睇下。有啲東西㗎。呢度冇寫啊。真係有好多牌㗎喎。我又要過返去先。呢度又有個牌。咁好多呢種咁嘅文物認證啦。哇，棟都係喎，民國建築啊。寫住嶺南特色風光。確實係好特色嘅。同埋前面咧有一個叫太餘茶樓嘅舊址啊，唔知道揾唔揾到咧？呢個係喺地圖上面咧，好醒目咁標注咗出嚟嘅。哇！條路真係有啲恐怖啊！兩旁咧全部都係電雞啦、單車啦，咁跟住咧啲貨啊堆晒出嚟門口度。呢個又係歷史建築喎。光復南50號，唔知道歷史建築佢嘅價值係乜嘢咧？亦都冇講到。但係咧，我淨係知道咧，行喺呢度咧真係好攞命啊！因為咧不斷咁有車喺我後邊經過，擦住我嘅肩過，其實真係有啲恐怖啊！如果咧呢啲地方可以修復翻啊，就係攞嚟做呢一個我係叫做咩啊？我係做呢一個歷史觀光街區咧，其實都會好好睇嘅。但係我諗咧，應該係冇可能㗎啦。咁呢個路口咧，對住出去啊！等啲車行過之後，我哋睇到啦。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之前睇過嘅呢個狀元坊啊。又講翻細個啊，一般咧同呢個表姐行完呢一個狀元坊之後咧，出嚟就會行入呢條路嗰度，跟住咧掟個彎行落去啊，一路咁樣鏟上去上下九個方向。跟住咧，我哋就會去到荔灣廣場，門牌號第11號，唔係71號咩？哦，係71號。佢個7冇咗撇啊。OK。
明白。嗱，咁我哋繼續行啦。哇，唔係話人行道都逼我，離晒譜啊！呢度叫做西榮巷32號後貨樓舊址。有射擊孔喎，咁犀利啊！係咪㗎？睇下先。睇唔出嚟啊！中西合璧就睇得出，但係你話有冇射擊孔？睇唔出嚟喎，犀利！嗱，我哋唔好淨係睇地下啊，更多喺呢條街咧，我覺得可以抬頭望望。建築確實係咧會有一啲民國時期嘅好標誌性嘅風格咧，就係佢會有一啲西式嘅元素啊，一柱啊嗰啲陽台嗰啲圍欄啊，睇得出嚟咧，確實係歷史建築。不過咧，樓上樓下之間咧，呢個反差好犀利啊！而家好恐怖啊！嗱，我哋盡快離開呢度啊！呢度寫住係光復南107、109。嶺南街道啊，呢度叫做好嘅。GDP 喺我腳下輪轉啊！而家頭先咧顧住講啊，就忽略咗啊地圖上面啱先所講個太如茶樓啊。咁咧按照地圖上嘅位置睇咧，應該啊就係呢度。以前咧叫太如茶樓，咁但係咧佢而家睇係冇標牌嘅。咁呢個位置咧叫太平橋，係有歷史記載嘅。就話呢個茶樓咧係有好多嘅叫做歷史啦，確實咧證實佢存在過，但係咧佢具體幾時存在咗幾耐？同埋佢有咩歷史咧？網上都冇咩資料嚇，淨係知道咧對面係太平橋，太平橋對出係叫太如茶樓，冇啦。但係咧地圖上面又標咗咁嘅位置喎，所以咧就我專程咧行翻轉頭揾咗下，原來係呢度。好啦，咁啊叫做有個交代啦。咁我哋咧再繼續往前行啊。嗱，事實證明冇咩事，唔好入嚟光復南路條路窄到咧人生百態啊！呢度咩都睇得到嘅。好啦，哇！我終於見到盡頭啦。廣州市嶺南街社工服務站。OK。嗱，我哋依舊咧抬頭望一望，其實咧舊建築咧好好睇嘅。我成日都話咧，其實大家咧有時間咧就一定要抬頭看啦。嗱，呢度有個歷史建築嘅標牌。我咧就行過去對面睇一睇先。嗱，呢個確實係精彩啊！有啲滿洲窗啦，有一個西洋式嘅叫做陽台啦，花樽圍欄啦哇！呢仲犀利啊！2樓。老屋咖啡店冇咗啦，
呢度啊犀利啦，棘住咗啊！再棘住一部名車豪車所以咪話咯，即係駕駛技術咧曳啲嘅話咧，就唔好嚟啊！少不免咧會有啲叫做傷痕啊！入親你呢條街，可能都要帶啲戰損咧，先出得翻去。係嘛？好啊！光復南路，哎呀，終於行完啦，行到我有啲頭暈。咁呢啲騎樓咧，有啲咧2樓咧封晒板啊，咁啊睇起身係一個已經係屬於荒廢狀態。有啲咧又有鐵絲網啊，有空橋外機，即係證明咧佢有人住嘅，好似呢啲咁。所以咧，我對呢邊啲騎樓咧點樣用啊，同埋咧呢啲歷史建築用起身嘅情況係點咧，可以講係冇辦法完全掌握得到。嚟喺呢度咧，又係一個好著名嘅打卡點啊！呢個廣州嗰2個字嘅呢一個轉角位，有一個露台嘅咖啡廳咁佢叫做上九亦即係我成日講嘅廣州上下九咧，得個下九冇上九又要嚟吐槽啦！咁上九最威呢度啦，冇噶啦，爛笪笪全國聞名嘅上下九步行街嘅上九以前我記得咧唔係咁噶，細個嘅時候咧。呢條路都係好旺㗎，即係又講翻行狀元坊嗰陣時咧，行到過嚟依邊之後咧，咁其實咧都知道好快就到呢一個荔灣廣場㗎啦。但係咧就唔至於話好似而家咁樣條街冇管理亂七八糟。旁邊啲商鋪咧，基本上關嘅關執嘅執唔知道有冇觀眾咧記得以前呢度係做咩嘅咧？我真係唔記得啦。而家係大面積嘅，都係一啲亂七八糟嘅東西。我哋睇到啦，呢度2樓好靚㗎，但係咧佢係空置嘅。3樓咧好明顯嘅空置，但係呢度咧應該係重建嘅。整色整水你睇2樓咧攞啲紅白藍防水布封住。其實你拍一啲影翻相講緊拍一啲咁樣嘅局部嘅景咧係好好睇攞長焦嚟影，但係就僅限於1、2個咁樣嘅位置所以都係咁講大家咧行街唔好淨係睇面前。多抬頭抬頭會有驚喜。其實呢個景我覺得幾靚嘅，嘗試下啦，攞出我嘅
攝影新伙伴，攝影伙伴。呢個相機仔咧非常簡單啊，你可以理解為咧，其實佢就係一台簡易式嘅一台數碼相機。基本上咧，你影到嘅就係你屏幕裏邊嘅東西，咁樣冇需要調任何嘅參數，用於快速記錄我哋嘅生活，乜都調唔到㗎。哇！呢度犀利啊！呢度係榮臻樓啊，榮臻酒樓啊，民國時期喎。中座2樓拱券留有榮臻酒樓字跡。好嘅。我跟㗎，你話你嗰日結婚冇咁黑，我就喺呢。OK 嗱，呢個冇嘢睇嘅上九行完啦，下九今日咧應該係唔夠時間行晒佢，但係咧荔灣廣場我哋都仲可以入去睇下嘅。嗱，行到呢度你好明顯見到啦，有一啲咁樣嘅叫做路障啊，擋住，哇，好犀利！嗱，你拉能力篋咧，佢就會降俾你噶啦。嗱，冇咩事又會升翻起身，咁所以咧喺度行咧就好安全嘅，冇電雞嘅，亦都唔會有單車嘅，大家放心行啊！咁上次我哋嚟嘅時候咧，呢度就擺滿咗美食節啦。咁而家咧走晒㗎啦嚇。不過咧美食節嗰啲嘢啊，仲可以喺隔離啲商鋪度揾到嘅。即係嗰啲四大天王啊。唔建議大家買嚟嘅食啊。其實就唔係好健康嘅。好啦，行翻過嚟咧，呢度下九路咧。就似翻步行街嘅樣啦。嗱，我哋今日咧，嚟行下荔灣廣場啊！建議大家咧唔好用其他名去形容佢，佢就叫荔灣廣場啊！充滿咗都市傳說嘅地方。以前咧，又行完呢個狀元坊之後咧，會跟阿表姐過嚟呢度咧，又行埋呢個位置。咁呢度咧以前好多嘢食嘅，咁同埋咧。呢邊最出名係咩咧？就係影嗰個貼紙相啊！我記得咧，就係呢一個樓梯上去之後咧，就係紅色嘅呢個角頭呢度咧，就有幾間影貼紙相嘅鋪頭。咁而家咧，荔灣廣場做咩嘅咧？大量嘅珠寶玉石生意都喺呢度做。咁仲有一間酒樓喺樓上嘅幸福樓啊，叫做。但係咧，滿目瘡痍啦，都當然係，因為咧呢個位置其實我哋都見到啦，亦都受到諸多嘅我哋叫做潮流嘅影響啦，咁導致到佢咧其實產業咧即係變咗單一化，以前做後生仔生意嘅冇晒㗎啦，而家咧全部係做玉石啊、飾品啦、工藝品啦，各種各樣嘅呢啲嘅生意啊，冇人咧再做貼紙相噶啦，亦都冇人賣潮流首飾、潮流服飾噶啦。呢個就係荔灣廣場，話好多各種各樣嘅都市傳說啊，信則有，不信則無啦。而且咧，而家氣場咁強啊，全部都係做礦石珠寶做啲能量如此強嘅
叫做產業咧，我相信咧應該就唔會有啲咩古靈精怪嘅都市傳說㗎啦。又話咩唔好上5樓啊，唔好挨住呢個欄杆啊，咁呢啲比較嚇人嘅説法咧，咁我自己咧覺得見仁見智啦嚇，信則有，不信則無啊。但係話我喺呢度想買啲珠寶玉石啊，係 OK 嘅。哇！呢度有好多呢一種叫做咩青金石係咪？我哋睇下。青金石嚟喎，好犀利啊！呢間專門係做青金石嘅，但係咧我又請教過專業人士啊，你即係我太太啊，佢好中意研究啲嘢嘅，佢就話咧青金石其實咧係好軟嘅一種礦石嚟嘅，即係話其實佢加工嘅難度咧好大嘅，咁所以咧其實你買原石翻去咧，你自己就係等於攞咗個石頭翻屋企咁，你都唔知開嚟做乜。咁啱先睇到嗰啲咧，其實係已經基本上整好噶啦，雕琢好噶啦。呢啲咧就冇乜所謂啊。我哋喺電梯上面咧影一個佢嘅全景嚇，跟住咧我哋係過去隔離嗰棟睇下。以前呢度咧真係又係好旺嘅，有好多人喺度食嘢啦，有好多人喺度行街啦咁。有個 BB 喺隔離嘈點巴閉。OK。好啦，咁行完呢一個叫做荔灣廣場啦，咁咧裏邊啲人就唔係好友善㗎嚇，咁見到我錄視頻咧，佢哋喺度阿支阿租嚇，咁粗言穢語啦嚇，咁其實咧我喺公共場合咁其實咧就冇犯規嘅，咁佢咧亦都冇話唔俾拍攝喎，咁所以咧佢就出嚟同我理論咗一番，咁當然啦。咁我同佢講呢個係我嘅權利，我拍咩係我嘅自由啊！咁就奉勸大家啦，如果行翻嚟呢邊嘅話咧咁就盡量唔好拍咁啦。本來今期咧就想話即係記錄一下呢個荔灣廣場歷史嘅變遷咧，但係咧咁人哋就過嚟阻止，冇辦法啦。咁我哋只能夠咧遙遠地睇一睇佢咁算啦。所以話咧。一個地方咧，佢嘅變化咧，或者講佢興衰咧，總係會有原因㗎。咁荔灣廣場咧，按照今時今日咁樣嘅叫做管理嘅方法啦，同埋佢管理嘅情況咧，咁佢變成咁咧，其實係能夠理解嘅。呢一個就係原因啦。好啦，咁今期咧，其實都睇得差不多啦。咁裏邊咧正如我所講啦，冇人做潮流嘢啦，都係賣珠寶玉石嘅啫。咁大家有興趣嘅可以過嚟打個卡，但係咧認真裏邊行，我感覺咧冇咩好行噶啦嚇。咁反而咧可能過嚟呢邊華南國際呢邊行下咧，睇睇裏邊嘅一啲珠寶首飾嚇。特別係對面咧，國際 D 館呢度咧，我見到好多賣黃金㗎。最近啲金價都漲得好犀利，咁所以咧呢啲反而可能咧仲有益啲嚇。OK， 咁今期視頻咧，我哋先暫時睇咁多。咁如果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點一個subscribe訂閱一下。然之後咧，中意我視頻記得咧，亦都可以將佢點個 like 之後咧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我係每日都帶大家去睇廣州新面目嘅博主，咁我哋下期咧再見啦，拜拜。